今次呢支影片咧係教你如何去更換手機啲鈴聲嘅。咁啦，我哋打開我哋嘅設定，咁我哋揾到聲音與震動，我哋撳入去。咁手機鈴聲嘅話咧，就撳呢粒啦，電話鈴聲。咁啦，呢度咧有兩個功能可以揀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揀你自己啲鈴聲啦，自己 download 啲鈴聲啦。咁呢度咧可以揀啲手機本身已經有嘅鈴聲嘅。咁我哋就揀預設鈴聲先。咁咧就再撳電話鈴聲。咁呢度咧有好多啲預設嘅鈴聲嘅。咁啦，有月球漫步啦，咁啊40秒啦。咁我哋撳一撳。你會見到呢度剔咗嘅，咁啊代表已經應用咗呢個鈴聲啦。咁就呢度又見到剔咗，咁我已經應用咗呢個鈴聲啦，就唔需要再去校其他啲設定嘅，咁已經代表完成咗嘅。咁啦，如果係其他啲你自己啲鈴聲或者錄音啦，就咁啊撳下邊呢度有粒加字嘅。咁啦，可以揀翻你本地啲自己下載啲音樂。咁我呢度冇咧，就唔做示範啦。咁我哋出翻去睇，咁佢轉翻咗一個叫太空嘅鈴聲啦。好，今次啲影片咧就咁多啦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